今日私人玩樂團同大家去廣州玩足2日1夜。我哋跟呢個廣州2日1夜嘅團呢，自由度好高啊，完全冇聽書，亦都冇購物團。我哋首先去咗融創貿嗰度食午餐同埋行街街，之後呢，就係到今日嘅重頭戲，入去融創樂園度欣賞大馬戲啊！我哋上次呢，去咗融創貿個冰雪世界度滑雪啊，呢個大馬戲呢，我哋都係第一次睇嘅，都表現得幾精彩㗎。到夜晚就入住希爾頓集團旗下嘅惠庭酒店，呢間酒店24年先開㗎，房間呢亦好大同埋好靚，我都幾滿意㗎。我哋今日選擇喺羅湖出發，跟關鍵旅遊報咗呢個廣州花都融創大馬戲之旅，星期一至日團費都係399啫，仲有入住2024年全新開嘅廣州希爾頓惠庭酒店。如果每日咧頭4位報名嘅朋友仔咧，係可以免費升級到1房1廳大床套房嘅喎。上到旅遊巴就梗係會有水派啦。第2站就去深圳灣接埋其他朋友仔，之後咧再坐多個零鐘就嚟到呢個麻涌嘅服務區。呢個服務區咧我第一次過嚟喎，裏邊咧都有幾多商店嘅喎，有得食啦，又有啲地方買手信嘅。我都見到有啲朋友仔咧會喺度買翻啲調味料，同埋有一個鹹蛋啊。其他嘅食店咧都幾多嘢食賣㗎。有陣時朋友仔咧坐車坐到滿滿地咧，落嚟買啲嘢食都幾啱。不過咧普遍我覺得佢呢度啲嘢食咧都係偏貴嘅。但係咧俾我發現咗有一支咧好好味道嘅飲品啊！我哋嗰日咧就去呢間姑媽豆腐花嗰度啦，買咗呢支椰汁西米菊花凍喎。佢個口味咧幾啱我話，唔係好甜，同埋咧好有口感啊！裏邊咧除咗有西米啦，仲有佢嗰個菊花凍咧，口感好似啫喱咁咯，飲落去咧甜甜地，仲有好香嘅菊花味，唔錯㗎喎。我回程嗰日咧都 encore 買多一支啊，仲順便咧試埋佢個豆腐花。不過咧豆腐花咧就普通啦，嗱你睇下佢唔算好滑嘅，但係我主要咧就係想買多支菊花凍可以喺車度飲咯。如果朋友仔下次見到呢間姑媽豆腐花咧，我都建議大家可以試下呢支椰汁西米菊花凍啊，真係幾好味㗎。咁之後咧我哋就去咗融創貿呢個商場啦，呢一餐嘅午餐咧係自費嘅，咁午餐連埋自由活動嘅時間咧總共係2個鐘嘅。呢個商場咧其實好大㗎，我哋上次去滑雪咧個冰雪世界咧就係喺呢個融創貿裏邊啦，佢裏邊咧仲有一個融創嘅游泳池添㗎。商場咧非常之大，每一層嘅區域咧都分得好清晰嘅，頂層就集中係食肆啦。如果朋友仔想去超市的話咧，就係地牢嗰層嘅。咁我哋就行咗一輪啦，就決定食呢間泰爾鮮活酸菜魚嘅。佢同平時嘅泰爾有咩唔同呢？佢係多咗好多唔同嘅小菜㗎。我幾中意去呢度咧，有4款唔同嘅茶飲啊，有紅棗茶啊、綠茶啊同埋茉莉茶咁。我就揀咗杯桂圓紅棗茶同埋牡丹茶，都幾好飲㗎喎。大家可以睇下餐牌啊，同平時泰爾酸菜魚咧個菜式係好唔同嘅，佢係多咗好多唔同嘅小菜類㗎。咁我哋嗌咗個炒扁豆啦、粉葛湯啦，同埋麻婆豆腐，仲有咧嗌咗個鮮炒土雞嘅。味道咧都唔錯嘅，唯獨是咧就覺得呢個麻婆豆腐真係辣咗啲啊！呢個鮮炒土雞都幾好食啊！佢落咗好多唔同嘅配料落去炒啦，雞件又唔會話斬得太細件，都唔錯啊！食飽飯行多陣街，我哋就過去對面融創樂園嗰度玩啊！由於就嚟到萬聖節啦，樂園裏邊咧都充滿咗萬聖節氣氛啊，同埋咧都見佢擺咗好多唔同嘅萬聖節嘅遊戲攤位啊，都幾過癮㗎喎！咁呢個行程咧就係只係包馬戲團嘅入場券嘅，其他所有嘅遊戲攤位啊或者機動遊戲嘅話咧，都係要團友們自費嘅喎。但係由於天氣實在太熱啦，日頭咧都係少遊客去玩嘅。好彩咧呢度都有好多唔同嘅茶飲店，同埋有啲休憩嘅地方可以坐下吹下風先。行多陣就到今日嘅重頭戲啦，就係融創大馬戲啦。我哋慢慢細心欣賞下啦。
馬戲就全程45分鐘，睇完馬戲之後咧，我哋返酒店啦。今日要住嘅就係希爾頓惠庭酒店。酒店咧係2024年先新開幕㗎，所有設施同埋裝修咧都好新淨。喺櫃台隔離咧有個地方咧可以買啲嘢飲嘅。喺酒店嘅另一個位置咧有呢個自助飲吧，全部飲品咧都係免費㗎。咁有咖啡啊、茶飲啊，仲有啲養生茶，我仲見到有竹蔗茅根添。另外嗰邊有啲糖漿啊，你哋可以自己調介一杯心儀嘅飲品，全部都係免費㗎。我哋到咗酒店啦，而家攞房啦。今日住嘅就係207。一入嚟門口右手邊咧，呢度有個少少嘅空間可以坐喺度換鞋嘅，有睡袍啦。咁呢度有個少少嘅 pantry 喎，真係哇好好喎，有晒微波爐啦、熱水煲。有咖啡機，有2支水啦。哇！呢個雪櫃咁靚嘅橙色嘅喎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垃圾桶哦，垃圾桶嚟嘅。咦？咁呢個係咩嚟咁得意嘅？哇！呢個係洗手盤。哇！哇！呢個點樣用嘅咧？咁樣嘅。好啦。我終於都研究到呢個洗手盤係點樣用㗎啦。好，我哋示範下。原來係揭起。原來咁樣開嘅。你唔用嘅時間咧，放翻落嚟，冚翻塊板，就會變咗一個台面啦。哇！其實呢啲咧啱香港嗰啲咧，而家好貴嘅劏房，即係嗰啲咧新鴻基啊，或者恒基賣緊幾百萬，但係得200尺嗰啲面積咧，用呢個設計做廚房啱晒。佢頭先個少少個 pantry 呢度咧，呢度有個可以撳落去開嘅，咩嚟嘅咧？就係因為咧，佢呢度真係可以俾你煮嘢咧。佢呢度有啲咧，譬如平時喺屋企用嗰啲架撐啊，咁呢度有啲茶包啊、糖啊咁樣啦。喂，佢真係可以俾你煮嘢嘅喎，有砧板啦，有碗啊，有隔熱墊，有嗰啲刀刀叉叉。佢話如果你有需要咧，撳呢個0字打去服務台問佢攞喎。喂，幾細心喎，呢一點抵讚啊！洗手間，哇，個裝修幾靚喎，幾時尚喎。佢用咗咧橙色嘅呢個瓷磚啦，配翻個灰色嘅呢啲雲石紋嘅磚都幾靚喎。哇，好乾淨企理喎 ，OK 喎，冇臭味啦，都係嗰句。最怕咧，有時住酒店咧，尤其是大陸咧，會有啲渠味啊，啲臭嘅渠味。呢度冇。原來咧佢個馬桶咧係智能嘅，係好似日本嗰種啊。可以洗下 pat pat 啊咁樣嘅。淋浴嘅空間都好大喎，哇好闊落喎。咁咧呢度有個 shower 嘅，另外咧仲有個花灑可以用嘅，好闊落，哇！入邊企3個人都得。入到嚟啦，左邊哇有個小客廳喎，哇！呢個係2個人嘅梳化啦，有張少少嘅茶几啦。咁右手邊呢邊咧就有個少少嘅角落係可以做一個書房嘅位置嚟嘅。咁呢度有個書台啦，有張凳嘅。咁佢個裝修個擺設都幾特別啦，有啲玩味啊。佢擺咗有啲貓貓啊咁樣都幾得意喎。即係有別於一般以前嗰啲有張書台有塊鏡咧比較老土嗰種啦。咁隔離呢度有個電視，電視下邊呢度個電視機櫃都幾大個喎，哇！好啦，我哋望下寢室區啦，真係唔錯喎！依間房佢個裝修我好中意喎，即係都比較係簡約啊，因為我都中意簡約風。呢個係 king size 嘅大床啦，側邊有2盞燈，然後呢度對面呢個位置就係可以俾你擺啲行李篋啊咁樣嘅。有掛衫嘅地方，呢個係個衣櫃啦，係啦，哇幾靚喎！衣櫃下邊有個夾萬嘅，嚟到個鏡頭啱啱開咗個床頭燈，好靚啊！呢間房，咁我頭先留意得到咧，原來佢個窗簾咧全部都係智能嘅，有晒 USB 插頭噶啦，幾好喎，唔使自己再帶轉插。
哇！我好中意佢呢個客廳嘅位置啊，好舒服，我好想攤落去而家即刻，可以坐喺度休息一下，仲有擺咗幾幅呢啲掛畫幾好。頭先咧導遊咧就俾咗有2張嘅海鮮自助餐券啦，咁呢度有張卡咧就有啲溫馨提示啦，提翻你早餐啊幾點開始啊，邊度食啊咁樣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準備落去食飯啦。參觀完房間，我哋去翻大堂1樓享受海鮮自助餐啦。餐廳環境咧都幾闊落嘅，望下有咩食啊！沙律頭盤就當然唔少得啦，另外一邊咧就有冷盤嘅海鮮，刺身咧都有幾款俾大家選擇嘅，仲有啲壽司，另外隔離咧就有啲炸物，有炸鮮奶啊、炸芋頭餅咁啦，生果同甜品咧都有幾款唔同嘅款式供應嘅。飲品選擇除咗啤酒之外咧，呢邊都有啲汽水嘅，隔離咧仲有雪糕食添。另外一邊咧仲有可以淥啲粉麵啦，有糖水啊、湯啊咁，選擇咧都多嘅。四季豆我最愛，多啲多啲。哇！有咕嚕肉啊，我都要咕嚕肉。哇！呢個腐竹好似幾好味啊！蟲草花生雞啊，呢邊咯，蟲草花生雞比較中意呢啲養生啲嘅小菜。隔離嗰個水煮牛肉見到佢太辣啦，唔係好想食啊。呢度有哈爾濱啤酒喎，呢一隻咧哈冰極啊，有2個唔同嘅品牌啊。用膠杯飲啤酒，個感覺都係冇玻璃杯嚟得咁爽啊！我哋開餐啦，有少量海鮮啦，有啲小菜，頭盤啦，都唔錯嘅，夠飽㗎啦。好啦，食嘢。3樓呢度咧有個洗衣房嘅，呢度有4部好新嘅洗衣機啦，都有啲住客用緊嘅喎。呢邊有2張凳啦，咁可以洗咗衫咪坐喺度等啦，仲有水添喎，可以俾你免費享用嘅。呢度有燙衫板啦，蒸汽燙斗，都有啲住客會咁樣掛啲衫喺度嘅喎。洗衫房嘅隔離就係24小時嘅健身房嚟嘅，入去望下先。呢度一入去咧就有啲乾淨嘅毛巾啦、水啦、瑜伽墊可以俾客人使用嘅。咁呢邊咧就器材唔算太多，不過夠用嘅。有嗰啲啞鈴啊、跑步機啊都有嘅，但空間都幾大喎。同埋咧，佢個冷氣好足啊！早餐時間啊，呢度有啲沙律啊，同埋啲中式嘅前菜啦。呢邊有啲飲品嘅，另外有啲穀物類啦，熱牛奶、豆漿，有啲中式嘅粉麵飯啊、薯仔啊、菜啊。咁其實都係同一般嘅酒店嘅早餐自助餐一樣啦，有啲蛋啊、粟米啊、腸啊，有啲肉類。呢邊有啲點心嘅，有啲包類啦、饅頭啦，另外咧有粉麵、有粥，可以做刀削麵嘅。呢度有八寶粥啦，有白粥底，有燕麥粥嘅。呢邊有油炸鬼啊、麥樂雞都有啊，薯條、牛角包就食晒啦，俾人最受歡迎喎。麵包選擇有4款。有啲法包啊、白麵包啊、麥包咁啦。另外呢邊就係啲甜啲嘅選擇啦，就係啲muffin啊、冬甩啊、菠蘿包都有喎。呢邊就有啲蛋糕嘅。好啦，食早餐啊！朝頭早咧食嘢唔多啊，簡簡單單食個多士，飲杯咖啡就 OK 啦。到第2日嘅午餐，我哋去咗魚島海鮮城。第一道菜就係杞子蟲草花雞湯。呢個就係招牌白切清遠雞，我幾中意食佢呢個清遠雞喎，幾有雞味又滑，雞皮好薄啊，我幾滿意呢道菜。下一道菜係咕嚕肉啊，同我哋平時食嘅咕嚕肉咧有啲唔同。之後咧呢個椒鹽蝦我都幾中意啊，佢係嗰隻咧連蝦殼都食得噶。喺大陸食團餐，豆腐就一定唔少得噶啦。
下一道菜就係筍炒豬肉啊！筍咧我自己就唔夠膽食啦，豬肉咧都食得幾多。仲有呢一個咧沙白蒸勝瓜，都幾鮮甜幾好味。呢條清蒸鯪魚咧，連我呢個魚怪都唔夠膽食咁多啊，實在太多骨啦。另外其中一道菜我都幾中意嘅，就係茄子炒豆角啦。今日嘅行程就嚟到呢度啦，呢個團我覺得幾好㗎，自由度好高啊！最緊要咧唔使聽書，我中意去邊就去邊，因為咧夜晚食完自助餐之後咧，其他時間都係我哋自由時間嚟㗎。今日就介紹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